大家好啊，又係嚟到我小廚房煮大餐啦。近期身邊好多朋友感染過新冠之後呢，再感染多次啊。咁佢哋普遍嚟講，康復完之後身體都比較易攰、冇胃口，同埋有痰多咳嗽嗰個現象。有見及此，今日呢就同大家用羊肚菌嚟煲一個素湯。咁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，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當有新片推出就會通知大家。因為有你哋嘅支持，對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㗎。詳細材料嗰個份量，你哋撳落去標題嗰度呢，就會有清楚列明晒㗎喇。今日煲素湯，我哋第一種用到嘅豆類呢，我哋就用到花豆。咁佢含有豐富嘅鐵質、鉀同埋磷，同埋咧佢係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B。尤其係病完咗之後咧，維他命 B 流失咗好多，咁個人咧就會覺得好易攰。咁所以我哋應該係補充翻呢個維他命 B 咧，去增強翻你哋自己嘅體力嘅。第二種就係其實平時煲素湯咧，經常都會用到嘅腰果噶啦。咁佢除咗為咗個湯帶嚟咗甜味之外呢，佢其中含有不飽和嘅脂肪酸，係可以降血壓同埋降低呢個膽固醇，亦都係含有豐富嘅鐵質，可以為人體補充翻嘅。另外今日用到嘅呢，我哋會用到花生嘅。咁佢味甘性平，可以補虛、健脾和胃、去水腫，同埋有潤肺、化痰止咳嗰個作用㗎。嗱，以上呢三種材料，我哋洗乾淨咗之後呢，最少要將佢浸泡3個鐘。咁係由於堅果類同埋豆類裏邊呢，佢哋含有一種物質就係叫做天然生長抑制劑啊。咁佢呢一種物質呢，對人體係無害，同埋係可以溶於水中嘅。咁但係個名呢，係咪有啲恐怖呢？咁其實呢種天然生長抑制劑呢，大量攝取嘅話呢，就會引起呢個胃氣脹同埋呢個腸胃不適。咁啊，所以解釋咗點解有啲人食完豆類或者係堅果類嘅食物呢，就會個胃覺得唔舒服嘅情況。咁所以我哋豆類食物呢，記住浸泡完之後，除咗比較容易煮腍啲之外呢，仲可以有效咁除去呢一個天然生長抑制劑。咁我通常呢，就係會臨瞓之前呢，我就將佢浸泡呢，就擺喺個雪櫃嗰度儲存。煲湯呢，我就通常會買呢啲新鮮嘅栗子嘅。咁佢呢，外邊係有層衣喺度，咁你去除層衣呢，就好簡單，洗乾淨咗佢之後呢，將佢擺喺個熱水嗰度煮1-2分鐘呢，就可以好容易將個外衣呢去除咗噶啦。咁栗子呢，佢就可以健脾養胃、益氣補腎。趁住啲栗子仲係熱嗰陣時呢，我哋就將佢擺喺塊布上邊，捽一捽佢呢，個栗子嗰個衣呢就會好容易就會去除噶啦。咁但係呢，有陣時栗子呢，佢係會有少少黑噶。咁黑嗰啲地方呢，就唔好要，因為嗰啲地方呢係已經係爛咗，我哋要切咗佢。上次煲湯呢，買咗個1斤蓮子呢都未用完啦，咁我就擺咗喺個冰箱嗰度儲存嘅。咁新鮮嘅蓮子裏邊呢，佢中間係有一條綠色嗰個蓮心，咁佢就係有清心火嗰個作用嘅。但係蓮心嘅味道呢，就係帶少少苦澀味。咁如果煲湯呢係有小朋友飲，係驚佢哋唔飲嘅話呢，就可以將佢剔除咗佢。最後介紹呢，就係呢一個羊肚菌啦。咁我今日買呢個羊肚菌呢，都真係幾貴啊！折咗之後呢，一兩都要150蚊啊！咁我哋揀選羊肚菌呢，最緊要就係色澤夠深，同埋佢頂部嗰度呢，如果係比較尖頂啲嘅話呢，佢個品質呢就會比較好啲，個營養呢就會豐富啲嘅。羊肚菌味甘性平，可以化痰理氣、補腦提神同埋增強免疫力。尤其係對於胃部比較弱、好容易胃痛或者胃氣脹嘅朋友仔呢，咁佢更加有養胃嗰個作用㗎。咁所以今日呢一個湯呢，唔係話病好咗之後先至可以飲，平時做保健呢都係可以飲㗎。
羊肚菌顧名思義咧，就好似個羊肚咁，咁佢個外表嗰度咧就有好多皺褶。咁我哋清洗嗰陣時咧，我哋就要順一個方向，我哋先至可以將表面嗰個沙塵咧，我哋將佢整走咗。咁呢一個步驟咧，我哋要重複2至3次到。咁其實咧，你洗完2至3次到咧，個羊肚菌佢已經係開始軟噶啦。咁個菇柄嗰度咧係食得嘅，咁但係我就會喺個菇柄嗰度，我係剪一刀，跟住咧我哋再清洗咧，先至可以清洗到羊肚菌裏面嗰啲沙塵出嚟㗎。清洗乾淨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唔需要揸乾水分噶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暖水將佢浸泡大概15分鐘到。咁佢其實你浸泡嘅同時咧，你已經係聞到有一陣淡淡嗰個焦糖嗰個香味噶啦。咁我試過咧，唔用暖水浸咧，用凍水浸，嗰個羊肚菌出嚟嗰個香味咧，係的而且確係冇咁香噶。大泥嘅紅蘿蔔1條，我哋就將佢滾刀切塊，同埋粟米1條，我哋就將佢切到細細嚿，方便出味。咁以上呢2種材料呢，都係有健脾和胃嘅功效嘅。浸泡咗1晚嘅堅果同埋豆類，我哋就要將佢沖洗乾淨。咁你浸嗰陣時呢，因為有花生嘅緣故啊，個水嗰度呢係會有少少白白地色噶，咁係正常嘅。咁但係記住呢，我哋浸泡完之後都要將表面嗰啲天然生長抑制劑呢再沖洗多次。所有材料搞掂晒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煲湯噶啦。咁以下呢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平時食素嘅朋友呢，佢哋教我點樣煲素湯呢。個素湯煲咗出嚟呢，係好似肉湯咁甜啊！咁就係呢，我哋燒熱少少油，然之後我哋就將啲豆類同埋堅果類，我哋擺喺個煲裏邊，我哋將佢炒幾分鐘先。因為逢係植物同埋呢一個堅果類，佢哋經過呢一個油脂嘅炒之後呢，嗰個甜味呢係會更加出噶。咁我哋炒到呢，佢有少少乾身，同埋你見到呢有少少焦黃色呢就可以噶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撞2公升嘅熱水落去。平時煲湯呢，我就會加凍水，咁但係由於今日嗰個堅果類同埋嗰個豆類呢，我哋已經係炒熱咗，所以呢，我哋一定要加熱水落去，等佢嗰個溫差唔好太大嘅時候呢，你煲出嚟個湯先至好飲噶。咁我哋呢，就加埋頭先浸羊肚菌嘅水啦，紅蘿蔔同埋粟米。粟米嘅葉我哋都要加埋落去，因為有清熱嗰個作用，同埋栗子、蜜棗，仲有最後加埋羊肚菌。咁今日個湯呢就好快，因為我哋係用熱水嘅緣故。咁我哋呢，中大火，我哋煲滾咗之後，轉中細火煲個半鐘就可以噶啦。煲完咗之後呢，我已經係再焗多佢半個鐘呢，個湯個味道係會更加濃噶。平時啲湯渣呢，我就唔食噶，咁但係呢，唯獨呢一個素湯呢，啲湯渣呢，我都會食嘅，因為嗰啲豆呢已經係好腍，同埋啲花生呢係好香噶。咁但係個羊肚菌呢，煲咗湯之後呢，其實佢嗰個味道就冇乜，但係呢，我哋都唔好嘥嘢，記得要食埋呢一個羊肚菌呢，個效用先至係最大噶。咁我喺度再次多謝大家收睇我小廚房煮大餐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